以賽亞書30章15節，主耶和華以色列的聖者曾如此說：你們得救在乎歸回安息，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你們竟自不肯。好多人都知道基督徒成日都祈禱，有時仲會鼓勵未信嘅人一齊祈禱。有人會覺得係精神寄託，有人亦會唔明祈禱有咩用啊。Pray and Trust 飛鴿傳訊每集邀請一位嘉賓分享人生遇到咩事，當時點解選擇祈禱 Pray 相信 Trust， 然後點樣經歷神帶佢走過呢個人生境況。好，歡迎大家收聽今集嘅 Pray and Trust 飛鴿傳訊啊！今集嘅嘉賓熱切期待嘅，因為係上年嘅8月啦，我哋已經想去約佢上嚟分享佢嘅見證，但係因為佢發現心臟有毛病，要經歷一個大手術，所以我哋然後呢就要去等佢康復啊！所以等到今年依家2025年嘅3月咧，先可以邀請到你咁特別嘅嘉賓嘅。係啦，咁我哋呢真係衷心熱烈咁樣歡迎我哋今集嘅嘉賓，洗衣店老闆娘 Christine。Hello Christine， 你好。你好啊 Gigi， 多謝你啊。哦，唔好咁講，我哋多謝你上嚟就真。係想問下咧 Christine 咧，你最近嗰個康復進展點啊？即係可唔可以同聽眾分享下，其實發生咩事，點解會做手術，然後依家你嘅近況如何呢？我點解會發現我自己唔舒服呢？就係喺我舊年年頭嘅時候啦，其實個心臟咧都會有啲心位翳住痛啊、背脊痛啊，或者係嚴重到開始覺得條脷有啲麻痹嘅感覺。咁咧跟住就其實都行緊路嘅時候會突然間發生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應該都要去 check。但係因為我太多嘢要忙，咁又顧鋪頭嘅生意，咁又要照顧小朋友啦，咁所以變咗咧直都將自己一拖再拖。但係我感恩咧，其實我有個教會嘅組長，佢當佢知道咗我呢個情況之後咧，佢不斷同我講唔得，你要快啲去睇去檢查。跟住我就同佢講，不如暑假先啦，暑假阿女得閒啲，我就可以有時間去跟進下自己嘅身體。跟住佢就話唔得，要再快啲。為我祈禱嘅時候咧，佢感覺到係好迫切要做呢件事。咁我就同佢講好啦，我就應承你，我阿女考完試我就去做啦。咁跟住一做嘅時候就發覺，當時我係做咗個顯影嘅檢查啦，同埋一個心臟超聲波嘅檢查嘅。但係心臟超聲波嘅檢查嘅時候咧，個醫生係話我，你條血管冇問題喎，好好喎，你個心臟 OK 喎，啲血管即係佢係其實要睇下你有冇塞啊嗰啲噶嘛。咁但係我嗰下就覺得好開心咁樣，檢完查就翻屋企啦，咪唔使住院嘛。咁就翻到去1個星期後再去見醫生，醫生就同我講，你呢排仲有冇心口痛啊？我話冇喎，因為其實醫生係懷疑我有哮喘，所以佢就俾咗哮喘藥我食。咁所以就食完就跟住一路都覺得冇事啦。咁點知原來同翻醫生講話冇理由噶喎，你個顯影報告顯示你個心臟咧係有3條血管裏面，其中一條咧係天生異常咗個位置，而呢個異常嘅位置咧，令到你俾2條主嘅血管係逼住咗，即係你個血管，你3條血管啦，即係你中間嗰條血管係已經係越嚟越窄，咁變相咧就會令到你啲血行唔到，你就會有引發心臟嗰啲問題出現咯。咁跟住嗰下其實係冇諗過搭橋手術會係喺我呢個年紀要去做。即係 Christine 你嘅意思係一直都覺得心口痛好唔舒服，甚至乎有時脷會麻痹，但係一路就冇處理到啦。但係到你發現咗之後開始處理啦，我哋叫做原來係好嚴重嘅。係啊。咁嗰個嚴重係你天生，你話你個血管有啲異常。係啊，個異常位置啊，即係你應該唔係生喺嗰個位噶嘛個血管，但係你就偏偏係喺俾2條。你3條血管裏面，中間你變咗中間嗰條係夾住咗，可能你跑追巴士，你行得好快嘅時候，你啲血咪會衝嘅，弱嗰條咪俾佢哋夾住咗咯，咁你咪會啲血行唔到，咁你行唔到啲血，你咪會暈低咁嘅情況咯。又咁其實醫生有冇講話點解你一路都可以咁正常、咁健康、快樂咁生活？係咪好多呢啲 case 嘅病人都係咁嘅咧？我後尾睇正副醫生有講過話，其實佢好少係我呢個歲數先至發現我天生血管係異常咯。而你話如果唔做搭橋，其實就係用翻自己嗰個心臟嘅血管搭翻落去
另一個血管度，令到佢通翻，係咪咁嘅意思？係啊，即係佢好似駁水喉咁，佢要駁翻啱嘅位咯，即係啱駁翻一個係可以令佢啲血液行得好嘅，唔會俾另外嗰兩條血管逼住咯。我可唔可以大膽咁樣假設，如果你一路連呢個心口痛你都冇聽你嘅組長講，繼續去你嘅生活忙碌你嘅工作，最壞嘅情況會係點㗎？會突然間暈低咯，跟住未必搶救到咯。哇！即係可能係嗰個心臟血管已經塞咗，因為啲血對唔到，係啊，逼住咗係行唔到，啲血係完全行唔到，咁所以其實係有即時死亡嘅風險咯。哇！咁係即係有時我哋會講係一個行走嘅計時炸彈嚟嘅。哦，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你係唔會知道你有冇呢啲預防嘅嘢，你係唔做你就可以避過呢一樣嘢，係冇藥物可以幫到你咯。咁當時醫生俾咗咩選擇你啊？當同你講咗呢個情況之後，佢咪話你做多啲檢查啦，睇下可以拖幾耐咯。即係睇下你個壓力測試啊，睇下你可以幾時先，或者可能話遲少少先做咁樣會唔會好啲咁樣？即係趁因為你而家仲後生，覺得你要開胸其實都係一個高風險嘅手術，咁所以佢哋都私家都會有少少建議，都話唔係咁迫切要去做，同埋呢個手術係大手術咯，即係佢會覺得個費用，因為我係天生啊，就算如果你保險，就算你有買保險，其實佢都包唔到俾你，咁變咗你個費用係個醫療費用係好貴咯，係啊，咁所以佢都叫我叫我諗嘅，叫我考慮嘅。即係首先會唔會做啲測試去幫下自己先呢？咁可能未必去到咁差咯。其實嗰陣時係決定要去政府啦，政府排下期先啦，聽多啲醫生嘅意見先啦。咁所以就我哋嗰陣時就去咗政府醫院度排期啦。咁但係呢，當時政府醫院佢就話佢好得意，我哋祈禱，我哋同啲姊妹祈禱。我哋就將呢件事交俾神啦，因為其實當呢一刻嘅時候，我哋都乜都做唔到啦，我哋都靠唔到自己嘅能力。咁我哋交俾神，佢哋信神，佢會帶我哋行前面嘅路咯。咁我哋就做一個祈禱，就係話首先就希望呢件事係幫到我哋有平安啦，平安臨在喺我哋屋企裏面先。咁然後就希望繼續求神去幫我，可以唔使做搭橋手術，都可以醫到我嘅心啦，係咯，咁所以我哋就當時就係做咗一個祈禱咯。咦，咁我好覺得好有趣喎。Christine 你話當你知道咗呢個報告，然後你哋即係可能同家人或者啲教會嘅弟兄姊妹討論咗之後，你哋覺得聽多幾個醫生嘅建議先。但係其實你哋主要去祈禱第一下咧，就係話我哋要祈禱求神嘅平安臨到你嘅屋企。點解會咁樣祈咧？因為其實咧可能身邊都不多不少，其實都會有好多人有疾病啦。你有時期而家好多時有 cancer，又或者突然間會一去到發現嘅時候，可能已經去到第4期啊，唔同嘅疾病。咁跟住我哋就會覺得見到好多未信主嘅人咧，其實係最需要咩咧？就係心裏面嗰份平安咯。當你冇咗份平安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能做好多決定咧，都未必係啱。咁當然我哋冇一個答案係啱定錯嘅，即係我哋唔會評論人哋咁樣做係啱定錯嘅。但係我會覺得我哋要求平安嘅係首先自己唔好驚啦，因為你驚嘅話咧，你就好多決定都做唔到。你究竟前面點行？你做唔到。咁我會問我哋班弟兄姊妹都係一個媽媽啦，即係我哋媽媽小組啦，大家都好心痛我喺呢個年紀個女先得當時係得女得7歲，就發生件咁嘅事。咁佢哋都會好擔心如果即係做媽媽嘅角色就會覺得會唔會死㗎？係咪啊？咁你有事嘅時候，你都會諗緊死亡啦，係咪？咁但當我哋做一個祈禱之後，我哋就好平安咯。即係我哋知道，我哋得時得不時都要依靠神啊嘛。咁既然我哋冇人知道最後會係點，咁不如我哋信耶穌嘅原因都係希望將
將所有嘢都係由神去信神係會為我哋安排，為我哋預備啊嘛。係啊，每個人都有佢嘅時間表，咁我哋就呢件咁大嘅事都要交翻俾神。我哋好信一樣嘢就係神，既然呢40幾年都一直看顧我、保守我都信繼續神會繼續帶我行前面嘅路咯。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做咗呢個禱告咯。咁我哋其實好感動嘅，其實我哋做完呢個禱告之後，大家都喊晒嘅，即係嗰種係好真實，即係嗰種愛咧，其實係令我唔覺得唔驚咯。因為除咗即係有姊妹一齊之後，個神真係同我哋一齊。咁如果咁樣聽係好感恩，因為有一班都係媽媽嘅姊妹去同你同行，去心痛你啦，好似同你同哭同悲一齊面對啦，而且佢哋更加明白點解你咁緊張啦，因為女當初只得7歲，當時係咪？咁教會嘅姊妹啦，教會嘅小組啦，能夠明白，然後同你一齊祈禱咧，呢個係我諗各位聽眾咧都會明白嘅。咁但係當你帶住呢份報告，帶住呢份神俾你嘅平安，去同你嘅丈夫同你嘅一對仔女，係啦，你20歲嘅仔女同你7歲嘅女女，咁呢一份平安，你有冇喺佢哋嘅反應度睇到呢？其實呢，我哋好奇怪喺件事上，我哋冇一齊為呢件事喊過咯。阿仔當佢知道我哋都係因為睇咗幾個醫生啦，攞晒專業嘅報告之後就同佢講啦。媽媽發生啲咁嘅事喎，醫生話要做搭橋手術喎。咁阿仔就冇出聲嘅，好冷靜。然後佢嗰晚就上網啦，不斷揾資料。第二日佢就同我講：媽媽，我尋晚成晚上網睇過啦，係冇事嘅。咁講，你做咗佢啦。咁講，跟住我就同佢講。但阿仔啊，我哋要諗錢呢個問題喎。跟住佢就話：錢啫嘛，交俾神啦，神會幫你噶嘛。咁最重要係其實係阿仔佢話俾我聽，媽媽，你記唔記得我哋成日禱告講過，得時得不時都要依靠神。咁既然神去俾你經歷呢件事呢，一定唔係偶然，神一定有佢嘅心意。其實我喺我仔身上好感恩，我睇見到神。喺佢細個開始返兒童教會，到今時今日睇到見到佢為我擔心，但係佢係帶着呢個平安咯。雖然我知係因為小朋友一定係好驚媽媽有事，但係佢嗰種平安係嗰種信心，佢對神嘅信心係好大咯。原來有神係咁好嘅，小朋友個心裏面係有盼望。而我個女女呢，就7歲啦，但佢係因為又係由細已經返教會，佢好愛耶穌。佢知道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佢會流眼淚。佢知道耶穌好愛我哋，佢都知道耶穌好愛媽媽，所以佢知道耶穌會救媽媽。所以當時我就同女講：唔使驚啊，神有預備啊！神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屋企好多嘢都冇㗎，但係咪神俾我哋而家有個咁好安樂嘅居所，係咪？呢啲都係神為我哋預備咯，會為你預備最好咯，係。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啲聽眾分享最後神點樣為你預備你嘅手術同手術嘅經費，同埋預備你丈夫嘅心呢？咁我丈夫呢，就係佢嘅表現係唔正常嘅。我覺得唔正常嘅意思呢，就係佢冇因為我呢個手術擔心過咯，甚至乎佢冇因為覺得呢個手術失敗而冇咗我咯。我曾經問過佢，其實你使唔使我為你寫定啲嘢啊？為你寫定藝女啲日常生活啊，交低啲日常生活佢哋要做啲乜嘢啊？咁樣佢話：使乜講啊？平時你都講晒啦，要講到，更何況我覺得冇咁嘅需要喎。佢咁樣，跟住我就問佢點解你咁淡定啊？跟住佢就話：因為我祈禱呢，神每一次祈禱都俾我睇到一個好活嘅心臟。神話我聽你醫咗你個心臟係好活嘅，點解我仲要驚呢？咁我又好啦，咁講完我先生啦，講下我點樣經歷神俾我嘅預備啦。就係當我去遞交我個新證申請嘅時候，排期啦，新證其實政府排期其實真係要好耐噶嘛，真係冇諗過14日內覆你電話，然後話聽2個禮拜後你去見醫生咯。其實佢話咁快見我已經好意外。跟住原來去到見到醫生嘅時候，醫生同我講：你呢個手術好簡單啫，雖然唔係成日做，但係呢，我都係可以同你用你嘅血管去駁翻就得啦，唔使做搭橋。我嗰下真係覺得神你真係聽我禱告，我哋姊妹大家都話唔想做搭橋啊嘛，個方向都希望唔使做搭橋就可以完成呢個手術。咁好啦，跟住我哋再問落去，咁醫生啊，咁手術費要幾多？佢話你係咪香港永久居民啊？我話我係啊。佢話咁你咪唔使手術費，你淨係俾住院費咪得咯。哇，嗰下其實係唔信，因為我自己一個去見醫生。其實我嘅性格咧係比較
中意自己嘅，所以我嗰下咧我就覺得神同我一齊啦，唔使我先生去咯，先生繼續翻工啦，咁繼續做嘢啦，咁所以嗰下我就真係唔信自己嘅耳仔，覺得啊，點解神你咁好嘅？神你真係知我所想所求。咁其實一般呢啲手術係要幾多錢噶？我問過醫生，私家醫生如果做搭橋，其實醫生費50萬咯，但係未計佢用你手術室，要係一個好大嘅醫療費用咯。咁樣聽落去呢，好似神呢，佢會為你負責咯，因為頭先你話係天生噶嘛，咁我哋嘅身體、我哋嘅肺腑都係神所創造噶嘛。既然佢俾得你天生呢一個 condition， 而就算你有保險，其實佢都唔會包你，因為你冇申報到，你自己都唔知點申報呢，係咪？咁但係原來又好擔心手術費咧，私家醫生嘅手術費啦。但係神就話唔係啊 ，Christine， 我已經為你準備好，因為我係會負責到底嘅嗰個上帝咯。係啊，所以我嗰下真係覺得即刻要哈利路亞多謝主啊！即係嗰刻已經係好感恩，大家都為咗呢件事好感恩。咁所以，但係最感恩嘅其實係手術係可以唔使到搭橋啦，繼而仲要話我醫生話我10月到我就會同你做噶啦。但係當時係講緊係7月啊嘛，咁10月其實3個月都好快，覺得好快。咁一路我哋大家都知道喺香港睇政府醫生，其實要排期真係要等好耐。但係你其實佢同我講10月嘅時候，我已經覺得好有盼望，已經係一件神你已經為我預備咗啦咁。但係好正嘅係，當我繼續喺度等待嘅時候，咁當然我身體唔舒服，唔會因為醫生斷咗症之後你就會有藥食啊，可以冇事啊嘛。咁繼續你都要去照顧家庭啦，照顧鋪頭啦。咁所以每日出入嘅時候天氣又熱咯，咁令到我呢個心跳啊、心口痛嗰啲問題其實都一樣會每日都係咁纏繞我。咁但係當時我就係會好安靜俾自己，即係既然都知自己唔係舒服啦，咁你就唔好再逼自己去做啲嘢啦，咁咪祈禱休息啦。咁神都會俾我去 settle 翻安靜，令我停翻落嚟，唔好再咁緊張個人。咁跟住但係咧都覺得呢個問題都唔係辦法喎。咁我哋就翻去同我組長講啦。咁啱組長嗰日就係同執事佢哋開會，跟住我哋就講啦，Christine 佢有呢個需求，佢好想快啲可以做手術。咁我哋佢哋就一班人就為我祈禱。咁其餘佢就 WhatsApp 我同我講，佢就話Christine，我哋班執事啊都為咗你祈禱噶啦，希望你手術可以快啲做啦咁。跟住我哋就好啦，Amen，多謝主，好有信心咁等。到第2日我同阿女去睇緊戲，突然間收到個電話，就係醫院打嚟，然後佢就同我講，醫生想約見你。跟住我心諗，醫生約我做咩？傾手術。我心諗10月嘅手術咁快要見，好啦，咁我哋照見啦。佢話你有個期，你嚟唔嚟啊？咁佢話一定要帶埋我先生啦，今次。咁我帶我先生去啦，咁講解咗個手術點做啦，就話俾我聽，你想幾時做啊？你想快啲做定遲啲做啊？咁樣，定係你想繼續係10月先做啊？咁跟住我就話，醫生我想快啲做。佢話你想幾快啊？我話我想暑假前可以做咗咯，因為我女放暑假。佢話我記得你個女得7歲啊嘛，咁講。哇，嗰下真係覺得，喂，神啊，你有冇咁勁啊？醫生咁忙，點會記得我女得7歲？真係覺得好，即係好似係咁細微嘅嘢，佢都記得。嗰下真係覺得好似係神回應緊我。跟住好啦，繼續同醫生傾落去。醫生就話，咁好啦，我預備暑假前同你做咗去啦，咁等你可以之後可以休息，唔使咁辛苦啦。咁好啦，我哋離開咗醫院，就好快收咗個電話，就話8月8號有個期喎，你得唔得？咁我哋梗係話得啦。8月8號入院，8月9號做手術。咁好啦，我哋就開始翻去預備小朋友嘅嘢啦。冇乜嘢要預備，係主要我個女佢要安排揾人去照顧佢。我喺入院嘅時間，有人照顧佢所需啦，24小時陪住佢啦。咁其實都好好啊，身邊嘅朋友啊或者屋企人都好自願咁樣去幫我睇住我最緊要嘅女啦。咁阿仔大個就唔使，佢自己都搞掂自己。咁所以好感恩係，其實根本上你都唔使煩。跟住就每個星期繼續返教會啦。返教會嘅時候，牧師見到我就話，Christine，我好想為你祈禱。佢好感恩神回應得我咁快。佢覺得我得到好大嘅祝福，而佢亦都睇到我哋好平安。講真嘅，我哋由我確診咗到真係就嚟要做手術，我哋都冇好好提過，冇話埋怨啦。我哋只係好正面，我哋要靠主得勝。我哋真係憑住呢個信心，一家人都憑住呢個信心，甚至乎弟兄姊妹都係有呢個信心，所以佢哋
好神奇嘅係，我連我啲客人佢都同我講唔使驚，你哋信耶穌，耶穌會幫你嘅，你一定會冇事嘅。哇，其實呢，我覺得每一個客人去同我講呢番說話嘅時候呢，我覺得好感恩係原來呢，我成日喺洗衣鋪度呢同啲客講耶穌咧，佢哋真係聽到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即係好似不斷都有好多祝福俾我覺得你唔使驚。係啊，其實你問我驚唔驚呢？其實嗰時我都仲未識驚，但係到 final 真係8月7號啦，收到醫院嘅電話啦，又係話你手術被改期啦。嗰刻被改期覺得都啱嘅，因為發覺其實原來自己都有啲驚。跟手嗰日嘅朝早同我奶奶講電話。我奶奶就問你幾時入院啊？邊個同你入院啊？再三咁樣追問呢啲問題，但係其實呢個問題我已經起碼重複同佢講咗5-6次，跟住到嗰刻嘅時候，心情真係麻麻地嘅時候，就覺得好煩，然後就同佢爆咗，即係同佢講話，哎呀嗱，我咪同你講咗咯。咁跟住我奶奶嗰刻係喊，佢喊嘅時候我就即刻知道自己錯啦，我就即刻同佢講，奶奶啊，其實呢，我祈咗禱噶啦，神呢俾我睇到呢。我醒翻流感恩嘅眼淚，但係當原來呢嗰刻我奶奶聽完我呢句說話之後呢，佢喊得更犀利。原來佢神都同佢講咗話，每一次祈禱神都同佢講話，佢會救我救到底。跟住我咪同奶奶講，咪係咯，奶奶你仲擔心啲咩啊？咁跟住呢，就大家傾下，然後就收線啦。但係嗰刻其實我好知道神嘅心意就係，原來我哋未預備好。咁跟住之後我哋第二日就收到電話啦，就俾翻個期我啦，就係8月12號入院，8月13號做手術。但係到收到呢個電話之後呢，我哋已經冇晒事，即係我哋喺嗰段等候嗰段時間呢，大家都好平安，再冇再糾纏喺醒唔醒得翻，會唔會有失敗呢啲咁嘅問題，大家都好相信主係會救我救到底咯。咁即係咁樣聽落係，我都聽到好平安啊！即係訪問嘉賓嘅時候呢，都要同你由頭到尾再經歷一次你嘅經歷噶嘛，有時都會俾你哋嘅情緒或者你嘅經歷去帶動噶嘛。哇，好似好驚險啊！好似要等好多期，哇，手術費50萬啊！跟住好快，聽完主為你安排嘅嘢，咁我又好平安咯。我知道原來你喺做完手術之後，神都為你安排咗人照顧囡囡，呢個真係好感恩嘅事。係啊，因為嗰個仲係我個女嘅契媽啦，咁佢哋其實係好感動嘅，係呢個契爹哋咧，佢哋都係啱啱翻咗嚟我哋教會唔係好耐啦。其實係我哋識咗10幾年嘅朋友，一直都冇辦法可以邀請到佢哋翻嚟教會。但係因為佢個小朋友係讀基督教學校啦，咁佢哋都有翻開主日學。突然間有一日佢發現我個女佢翻啲教會翻得好好，咁佢都好想佢個仔仔都嚟試下，跟住一嚟就好中意。咁之後我哋就更加同行啊！我記得當我唔知點同我朋友講嘅時候，即係好難開口話俾人知你要突然間有呢個病要醫。但係當我同佢講嘅時候，許先生第一句就同我講，唔使驚，有神蹟，欣欣你就安心去做手術啦。契女我搞掂咁樣咯。咁佢就承包咗成個過程咯。佢承包咗啲乜嘢啊？就係我去入院前，佢就會幫我照顧阿女啦。跟住之後我喺休養嗰段時間呢，其實佢照顧個女唔係佢照顧喎，係佢安排佢外母幫手，即係其實係我朋友個媽咪，佢要幫手照顧埋佢個孫嘅時候，去照顧埋我個女嘅一日3餐喎。咁所以其實係你係好放心，覺得你唔係俾一個唔安全嘅環境去，你係俾個10分安全嘅環境去，而一定佢好開心，因為佢有契弟弟同佢一齊玩。係啊，咁所以嗰陣時真係覺得，哇，神你咁正嘅，連我最緊要嘅嘢你都幫我安排得咁 perfect， 哇，簡直完美啊！係，所以覺得好安心，真係好安心去做手術咯。係啊，咁見到即係今日 Christine 你好精神啦，係啦，都即係好安心啊。咁頭先你有講啦，譬如喺屋企咧係好愛神啦，喺神裏面好有平安啦，你哋一家都好和樂嘅。咁依家又想聽下頭先你提及嘅洗衣店，又想聽下你喺工作上又點樣去經歷神呢？呢間鋪呢，其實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都有同神講過咯。我哋好希望係可以喺呢間鋪頭裏面係為你傳福音咯，係啊，祝福好多好多嘅客人咯。咁呢間鋪其實除咗揾錢經營維持生活之外，亦都係我哋兩夫婦同埋我哋家庭，或者我奶奶佢哋個
目標啦，都係希望可以祝福到街坊啦，俾個地方可以成為係一個祝福嘅地方咯。咁點樣祝福人呢？就好得意嘅，我係一個幾中意傾偈嘅人嚟嘅，其實咁但係呢，我就性格唔係好主動，但係呢，每次呢，當我見到啲客人可能好冷淡，跟住我又會突然間忍唔住同佢傾偈喎，跟住佢就會傾下嘅時候呢，佢就會突然間話俾我聽，原來佢有唔舒服或者佢有唔開心。咁我哋就會好自然咁樣不如咁啊，我為你祈禱啊，咁樣個客就好願意接受我為佢嘅祈禱。跟住到下次翻嚟嘅時候，同我講：你好好啊，你為完我祈禱之後呢，我嗰晚瞓得好好啊。係啊，咁嗰時就覺得原來以我嘅性格係雖然中意傾偈，但係主動性我唔係好強嗰啲人。咁但係原來我做嗰少少嘢係令人哋嗰日係可以瞓得好嘅，咁我就開始越做越起勁咯。咁我同先生好合拍嘅，當我先生知道我要為客人祈禱啦，咁或者我要關顧客人嘅時候呢，佢哋都會即刻自動埋位，佢將佢自己手頭工作放低，然後即刻去埋我做緊嘅嘢，然後就幫我就可以去同客人傾偈啦，然後就為佢祈禱咯。咁一路咁多年我哋，所以啲客人係好知道我哋係信耶穌咯。即係 Christine， 我知你係經歷咗好多祈禱之後咧，神回應你，或者甚至乎有時回應得你好快嘅。咁你有冇經歷過你祈完禱，甚至乎揾人祈禱之後，神係冇應機，好似唔喺度咁，你又點面對呢？我真係好近有一次，其實係阿仔咧，佢讀副學士噶嘛。咁有一次係佢講緊係等緊一個大學嘅 offer。咁呢間大學唔講啦，但係咧就係本來係話 send 個 email 嚟同佢講話，已經收咗你啦，你要交留位費，係好開心啦，係夜晚7點幾收到你嘅 email， 咁咪即時交錢啦。但係到第二日嘅晏晝12點幾嘅時候，佢同翻我仔講：唔好意思啊，我 send 錯俾你，我要收翻你個 offer。哇！嗰下咧其實係成家人咧都已經係震晒，好震驚。然後我祈禱啦，又係同問神，咁我究竟點樣安慰我個仔仔咧？跟住就係有句就係話，神就話你得時得不時都要依靠佢啊嘛。我就喺 WhatsApp 同阿仔講，我哋信神嘅安排，信神為你預備最好。我哋無論得時得不時，我哋都要相信佢為我哋預備嘅一切。我哋繼續等待同埋忍耐咯。咁等待同忍耐咧，其實一直以嚟都係我哋屋企嘅，人哋擺個福字啦，我哋就擺個等待同忍耐喺屋企嘅牆上面，就係想提醒自己有咩時候我哋都要等咯。等嘅其實個過程睇你點睇嘅啫，係有時間會有，我哋都係一個平凡人啊嘛，都會有灰心同埋失意嘅時間。咁到我哋覺得 feel 到大家開始唔得，開始覺得自己好被負面情緒牽住走嘅時候，我哋就即刻振奮翻大家啦，祈禱咯。咁好感恩就係佢應該係喺舊年3月嘅時候 send email 話收佢噶嘛。咁我哋總之等咗2個月，俾翻同一個 offer 我個仔咯。係啊。咁即係同一間大學，佢話佢 send 錯 email， 然後你哋俾咗留位費。喂先，我個人好實際，佢冇退翻俾你哋先。佢話退翻俾你。呢個重要，呢個重要。退翻俾你之後，咁然後退翻俾你哋之後，你哋就等乜嘢啊？當時等，因為佢已經拒絕咗噶啦嘛。佢話 send 錯咗，咁佢叫你繼續等咯。係啊，佢冇 reject 嘅其實。即係佢喺 waiting list。係啦 waiting list。咁但係我哋阿仔都。其實我感恩嘅係佢冇因為即時唔再返教會咯，佢繼續返教會，繼續開小組，繼續喺教會裏面去服侍咯。係啊，所以其實係會覺得基督徒其實同平凡人都係一樣咯，唔會因為你係信耶穌，神特別會去恩待，即係會特別俾好嘢嘅你，一樣你都係要去經歷神。但係你點樣去經歷呢？我成日都同阿仔講，冇人話過我哋信耶穌係風平浪靜嘅喎仔。嗱，呢一刻呢，就係睇下你對神嘅信心啦。咁我哋就一家人嘅祈禱啦咁樣。咁但係好好喎，神阿仔就好正面喎，佢覺得神一定唔會俾我喺度白等嘅咁樣咯。係，佢一定會為我預備嘅咁樣咯。咁所以當我哋再收到佢 offer 嘅時候，我哋真係好開心。係咯，祈禱咯，我只能夠講係祈禱咯，係有咩事都係要祈禱。
即係其實嗰個大學2個月之後 send 翻同一個 offer letter，真係俾 offer 你個仔。係啊係啊，我哋當時仲話，我哋唔好同人講住，等下先，謹慎行事。係啦，唔好咁快公開住，等下先。好啦，跟住到而家去翻學翻得好好啦。即係諗翻轉頭又覺得，其實如果嗰陣時你已經一早去埋怨啦，唔開心啊，其實你咪一樣係嘥咗你嘅時間咯。好感恩係孩子係喺教會裏面長大，佢會去消化，好快就消化到件事咯。佢就會繼續有信心，繼續敬拜主啊，繼續去愛主咯。咁其實聽你咁講，祈禱係神可能會回應，可能唔會回應，可能要你等一段好煎熬嘅時間先回應。咁對你嚟講，其實祈禱係啲咩呢？祈禱係想話俾神聽，我嘅心意係想要啲乜嘢，但係最重要，其實我哋係信耶穌，我哋要依靠佢嘅時候，我哋係應該要知道神係想我哋做啲乜嘢咯。我哋往往就係求祈禱嘅時候，就係求想要嘅嘢，但係當神俾唔到你嘅時候，我哋就可能會覺得啊，點解咁噶？點解唔係俾樣嘢我嘅？我明明唔係想呢樣，但係可能你過一段時間回想翻嘅時候，我發覺原來神俾你呢樣嘢仲正咯。係呢樣嘢係我嘅信咗主咁多年所領受嘅嘢，係啊，所以正等於好似我嘅手術咁，人人都話要做搭橋，但我就係同神講你嘅心意，但係神冇話過唔使你做呢個手術，但係神為你再預備嘅更好嘅方法去幫你，即係其實佢係我嘅中保，最後佢都會幫我包底咯。知道咧 Christine 你今日帶咗一節你好喜歡嘅經文俾我哋啦，係馬太福音6章34節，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一天的難處一天當就夠了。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點解你咁中意呢段經文呢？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就算信耶穌都好啦，其實我係一個好中意有計劃嘅人啊嘛。但係同時都係好多嘢都會擔心，因為擔心個小朋友，擔心個仔成績好唔好，擔心佢哋成長個健康好唔好，擔心佢會唔會學壞，甚至乎會擔心生意，會擔心阿女佢喺學校會唔會有俾人欺凌啊？會唔會唔識同人社交？咦，好多嘅擔心係可能所有好多父母都會遇到，係啊，但係我發覺原來有啲嘢你諗唔到啊，係啊，其實明天發生咩事你都唔知道，咁點解我哋仲要諗咁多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呢首經文其實成日都出現，即係我哋今日過好自己就夠咯，唔好再諗聽日咯，即係唔係要冇計劃，計劃咗就得噶啦，唔使再諗完又諗，不斷去重複去諗自己咁樣係啱唔啱咯，放過自己咯。希望今日有份聽 Christine 你嘅分享，你嘅見證嘅朋友啦，無論佢係喺 YouTube 聽我哋，定係喺 Spotify 聽到我哋呢一個 podcast 咧，佢都有一個盼望啊，就係有啲嘢我哋諗到瞓唔着啊，或者諗到咧瞓得唔好啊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唔使諗咁多，個人可以輕鬆啲、輕散啲就得噶啦。最後啦，不如Christine 你帶領我哋嘅聽眾一齊去祈禱啊！咁今次我哋祈禱嘅方向啦，就係頭先你所講嗰啲每日都為自己嘅生活擔憂嘅人，甚至乎係其實好耐以嚟都覺得自己身體係唔舒服嘅，但硬係咧就係話哎呀我好忙啊，哎呀好驚唔知睇完醫生 check 咗可能係好大件事，所以我逃避，我好忙嘅，我唔想搞啊。為呢一啲朋友祈禱啊，好嘛？可以Christine 講一句，然後咧你哋又跟住講一句，係啦，試下一齊祈禱啊！各位聽眾朋友，你哋記住聽完個祈禱講阿門啊，即係話你係誠心所願去同意呢一個祈禱啊！係啊，慈愛天父，感謝讚美你，感謝主俾我咧喺呢個時間向你禱告。主啊，求你都保守我哋每個人嘅心思意念，都滿有你嘅平安。縱然我哋身體有疾病、有困難，求你都俾我
可以向你呼求，求你嘅醫治都臨在喺我哋身體上面，求你都幫助我哋尋找出路，求你都畀我哋可以不要怕，畀我哋有信心，賜呢個平安同喜樂喺我心裏面，幫助我哋行前面嘅路。係我哋知道，我哋唔係可以靠自己，我哋係可以依靠你。主爸爸，你就係咁好，求你都畀我哋唔再軟弱，唔再孤單，唔會怕條路係一個人行，因為主爸爸你一直都孭住我哋行，求你嘅醫治都臨在喺我哋心裏面，求你都幫助我哋。感謝主，感謝主聽我哋禱告，禱告奉主耶穌得聖名祈求，阿們。今日好多謝 Christine 咧抽時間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你嘅經歷，希望咧咁啱都聽到呢一集嘅所有嘅聽眾朋友啦，聽完 Christine 嘅經歷咧就唔好怕，唔好擔心，因為一定有方向，一定有解決嘅辦法，並且上帝一定會為你揾同行者同你一齊行嘅。好，多謝晒 Christine，多謝，好，各位聽眾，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拜拜。